歡迎收睇。阿夫塔係今日煮咩先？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因為新年特輯嗰度咧有一包蝦剩咗喺度，咁我就咁今日咧就滿足你早午晚咧三餐咧都要有蝦嘅元素嘅。我哋咁耐冇做挑戰，咁啊2磅一餐，6磅應該 OK 啦。你話幾多就幾多啦。反正你出貓噶啦，好耐冇出過俾觀眾睇。唔係啊，係佢都唔課金嘅而家。我哋依家出去買材料 ，Let's go。兜個圈入嚟，咁就買好噶啦，得一得就有噶啦。但係好似少咗個早午晚餐，你啱啱話必須有嘅元素喎。哇！咁我嘅材料就有菠蘿啦98p，咁呢個咧就係3磅7毫半，麵包咧就好似買1磅4，咁最後咧就蝦啦，因為蝦咧上一集買翻嚟咁就唔計啦。師傅咧啱啱計咗數啦，出貓嘅情況下，我都超標，俾啲掌聲。咁啊，超出咗少少啦，唔緊要，睇下你煮出嚟嘅菜式會唔會都超出咗嗰個2磅嘅質素。咁啊，而家整蝦多士啦，咁嗰個多士邊咧我就飛咗，我上網睇下嗰啲大廚師傅咧係咁嘅，因為隻蝦掹咗條尾。我知，一劈落去向橫一噏。係啦，類似啦，當然就冇人哋咁流利啦，劈得。跟住咧就可以做到嗰個起膠嘅 feel 出嚟啦。蝦膠調味，又抄 Costco 嗰招，突條蝦尾出嚟，有啲諗頭呢個。都唔知煎唔煎得埋。咁而家咧就撒埋啲芝麻啦。其實呢樣嘢咧我都係第一次整嘅。咁啲人咧就話芝麻咧要濕嘅先至會黐到喎。我本身咧諗住呢啲咧新年 party food 咧係有得諗，但係咧好矜貴啊！呢嚿嘢原來。睇嚟都係去翻 Costco 買最穩陣。係啊，反正佢嗰粒都好高級，但係試埋個味先，始終呢啲新鮮整啊嘛。嗱，個賣相咧，大家就唔好太介懷啦。嗰啲芝麻就真係隨心咗少少嘅，劈得勝咗叫有啦嚇。蝦多士正式落鑊煎佢，半煎炸啦，都多油嘅。會早餐時間蝦多士，咁咧依家時間係早上6點，我哋食個早餐先。睇嚟你有平行時空障礙。而家早上時間6點，而家12點幾。我話6點就6點啦，拍片係咁噶啦。嗱，蝦多士咧喺英國嚟講咧就多到不得之了噶啦。我哋食得唔多嘅，但係試過最好食嘅蝦多士咧 Costco 嚟自 Costco。咁我哋試下你今日呢個真材實料新鮮版先。等陣。哇！又等陣喎，硬係咧，你唔會諗到佢搞咩，總係有少少花生未完未完。哇！又喺雪櫃拎咗兜醬黃，真係醬黃。呢兜咩嚟嘅？蜜糖芥末醬。試食嗱，我唔係專登留嚿窿咗俾我太太啊，佢真係中意食啲窿啲㗎，係咪先？係。所以我揀嚿冇咁窿嘅。哇！我試咗下點嘅先。好鬆化喎，冇得唔點喎，睇嚟。哇！你睇入邊嗰啲蝦，你俾妹豬咬一啖仔先。哇！你齋食咗隻蝦嘅啫喎，避開咗個多士你都得嘅。好冇味啊？啱啊！嗱，我都試一啖冇點醬嘅先，俾大家聽下啲聲。一定係點醬好食嘅。哇！呢個俾我啊！哇，咁孝順啊！呢啲麵包皮俾我。佢問我同問題氣炸得唔得咧？其實要有少少個包索咗啲油咧，先至係呢個邪惡嘅精髓係嘛？係啊，先至夠邪惡㗎。你唔係好覺得食緊麵包㗎？你覺得好似有陣脆漿，而嗰個脆漿係唔使用力索落去就碎晒㗎啦，嗰個感覺咯。好，早餐用應該少過2磅，但係質素大於2磅。依家再去煮午餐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整個餡先。呢個麵團咧，我就揾保鮮紙包住，咁啊靜止去30分鐘。咁希望成功，我都唔知成唔成功。豬腩肉再加蝦，蝦咧就喺呢邊浸緊啦。咁本身咧呢隻蝦咧就有蝦味嘅，咁我就掹走咗個蝦味，就落多咗幾嚿。都係純粹 DIY 零肯度。妹豬咧已經唔肯玩泥膠啦，開始過嚟搗亂啦，係嘛？咁咧呢邊咧就有啲攪碎咗嘅腩肉，溝咗少少4-5隻蝦落去攪埋一齊。咁咧就落少少大地魚粉，有啲人會落蛋白㗎，因為英國啲豬肉好濕啊，咁我就唔落啦。
我就落啲麻油先。隨心醬料吧，久違咗好耐，再出現啦。所謂嘅麻油呢，係同大家講聲嘅啫，之後會再落咩呢？相信係唔止嘅，豉油呢個先係真。因為咧我冇料酒啊，咁我落少少味淋啦，跟住咧就落少少。哇！又用到 Costco 最正嘅韓國麻油。妹豬又嚟搗亂啦，好似妹豬呢啲咩嚟㗎？冰要嚟做咩㗎？要嚟擺落隻杯度嘅咯，跟住呢？跟住撈勻佢咯。哇！你都好似識煮咁喎，你攞過嚟做咩啊？攞過嚟俾你飲咯，有冇俾哥哥姐姐飲啊？俾你飲啦。咁佢一日俾你飲咯。好啦，你再去整其他嘢，你再整一杯過嚟。每拍一集打斧頭，已經同以前嗰個妹豬唔係好識閒坐定定嗰啲野餐嘅妹豬唔同晒啦。依家一集要佢做10幾20樣嘢，每樣嘢可能做分零2分鐘又翻嚟噶啦。我都未講完，佢翻嚟啦。你哋會唔會太快啊？唔會啦。你幫我整個 burger 先。OK。好，拜拜。轉頭見，拜拜。好，鏡頭一轉翻嚟呢邊，材料就唔外傳嘅 ，OK，所以頭先就影妹豬先。豉油、糖鹽、胡椒粉，大家台面睇到落咗少少生粉。等一陣先，變個魔術俾大家睇。妹豬又翻咗嚟啦，你又整好啦。係啊。飲唔飲妹豬整嘅冰水？我想講啲嘢 Costco 蝦咧，佢有條蝦尾嘅固之然正啦，佢幫你去咗蝦腸喎，真唔真啊？全部開咗半去蝦腸。哇！呢兩樣嘢又真係幾說服到我買喎。係啊，保留條蝦尾同埋去蝦腸。因為淨蝦仁咧冇蝦尾咧，好唔醒神嘅。係。點都要有少少蝦殼，嗰件事先舒服㗎。講真啦，一碟意粉上面俾你嘅蝦咧，如果有蝦殼同冇蝦殼，你都 feel 到係兩個 level 咧。係啊。哇！又一杯啊！咁我影你都得啦，今集你快啲煮個難啲嘅先。今日滲啲粉喺個台面嗰度啦，抹咗㗎啦個台面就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咧都靜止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哋就碌平佢。呢啲咧喺台面呢啲猜麵團嘅動作，加埋啲碌木棍咧，好有嗰啲丹麥小村莊嗰啲啊，大條頭巾仔。大家都睇嗰個 shot 喎，係咪啊？整沙屈刀嗰個咧，披薩嗰每一啲啦。日都整沙屈刀整人。妹豬你咁樣我搞唔掂喎，今集。嗱，你自己計5分鐘後先過嚟煮個難啲嘅得唔得？ OK。好，鏡頭一轉，今日攝影師有啲忙啊，左右咁樣，嗰層皮咧就碌大咗啦，呢度一粒啊！我依家咧就諗緊你呢個皮咧點樣 cut 嗰個模出嚟咧？用個碗？呢啲又冇所謂啦，因為我接巢咗你睇唔到噶啦。唔係㗎，我哋觀眾要求埋個外觀㗎，除咗味道。嗱，如果你睇外觀嘅話咧，就可以轉台㗎啦。唔係你頭先嗰句咧，咁樣影冇乜說服力，應該要咁樣。嗱，你睇外觀嘅咧，可以轉台啦。唉，唔好咁講，有冇人覺得 Eric 係靚？越睇越順眼啦，我都見你等唔到個靚字出嚟。嗱，隨心廚神就係隨心啦。請問呢塊係咪雲吞皮？係。哇！呢個形狀簡直就係顛覆咗我三觀。QC 喺度啊，你有冇諗住少啊？哇！呢個係蝦水餃喎，但係呢條尾係咪真係成個布袋福袋咁嘅先？呢個關東煮嗰個咁啊！奉獻識煮嘢食，想睇點煮嗰啲人咧，就真係唔係啊，盡量避開我哋呢個台，你會睇到好嬲嘅。我哋係到而家都唔知道我哋呢個實驗係成功與否啊！好大杯嘅呢杯。好大杯㗎啦！係啊。嚟 QC，我哋鏡頭一轉翻嚟，主動叫得嘅肯定多蝦啦。可以呢粒，但係如果你下粒咧有信心嘅咧，可以再俾呢粒多一隻咁樣去一路上升落，直至曾俾穿為止咧，嗰個就係 maximum 嘅數量啦。動畫唔大杯，動畫唔大杯。大好大，但係太快啫嘛。嗱，先嚟3粒先，大家有冇見過咁大粒雲吞啊？好，我哋過嚟呢一邊個廚房先。你喺度煮緊乜嘢？喺度煮緊冰。冰都有得煮嘅咩？係啊。點煮噶？係用呢個杯。熱唔熱噶？好熱噶。啲冰好熱噶？係啊，要攤。要咩啊？要攤凍噶。啲冰都要攤到。俾幾多分？俾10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我俾咗2分。
呢一邊落咗個蝦子麵，湯底都係落啲大地魚粉啦。我想講呢個雲吞皮呢，我已經盡量硬薄啲啦，出到嚟呢泥膠咁厚。會足料刀蝦雲吞麵，依家嘅時間一轉眼，我哋就嚟到12點啦，食個 lunch 先。哇！我做唔到呢。嗱，舉個例啦，佢呢係會有少少嗰啲巢皮黐住咗嗰嚿肉呢，嗰個效果其實就會好啲。我覺得我已經盡量硬薄，但係都係唔夠靚。唔緊要，我哋試下個味道先。下次呢個肉嘅比例可以再少啲。你將肉同蝦比例調轉咗，係有蝦嘅，但係嚿肉都唔嘢少喎，原來。嗰個肉呢真係太大嚿啦，然後個皮呢又爭啲。我內心呢其實係好想快啲飛去下一道餸，因為我覺得太失敗啦呢一味嘢，我唔想面對佢啊。啲麵好食。咁我哋依家咧再嚟煮晚餐。好，晚餐先嚟一個菠蘿先。嗱，睇嚟呢道餸最難係切個菠蘿。哇！淨係呢一個開場呢把刀嘅切法，你已經估到少少嘢，同個擺盤有關，應該都係嗰啲菠蘿炒飯。嗰啲 friend 咧一定唔係菠蘿炒飯㗎啦，大家放心，係咪？呢個嘴角，大家留意，永遠留意呢個嘴角，一戚唔答你就係啱。睇下點樣撩咗啲菠蘿肉出嚟先，留翻個兜。我上網睇教學係咁嘅，又喺另一邊開一刀，犧牲呢度直落到底，係啊到時啷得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你都唔會攞起個底睇噶嘛，所以係冇影響嘅。呢度有個小助手自己帶咗條圍裙過嚟啦，我哋訪問下佢先。你話咩話？我唔想食個皮，唔食個皮嘅，我哋放心啦。我亦唔食個皮嘅，放心啦。妹豬平時就係咁樣學講嘢嘅，佢會無意中就抄咗我哋講過嘅嘢，再講翻出嚟。好，影俾大家睇。畫面雖然冇轉過，但係其實我等咗5分鐘㗎啦。睇嚟今日早午晚三餐最難係晚餐隻菠蘿。如果唔擺盤，我禮手就批咗佢皮啦。我又冇技術，又冇美感，好想一刀劈爛佢啊，係咪？依家個心情，點解要拍片擺咁靚？係咪？會出世啦，mark低個時間先就得㗎啦，push 多下都叫做成功啦。妹豬你過嚟呢度，俾你試下呢個咩嚟㗎？菠蘿要唔要？要。我冇。甜唔甜啊？好甜，菠蘿好好味啊！妹豬幫我試咗，睇佢表情就應該唔酸，應該甜嘅。好，呢一邊菠蘿就切粒啦，仲有啲早午餐剩翻嘅蝦，唔好多啫，10零20隻。咁啊，大概就係咕嚕蝦嗰類啦，都係。依家要做啲咩呢？就落少少胡椒粉、鹽啦，一匙羹粟粉，一匙羹生粉，一匙羹吉士粉。一隻蛋黃，哇！調味料都唔少喎，呢個蝦，跟住撈勻佢。咁今日整呢味餸咧，我估佢係台灣人嚟嘅，佢叫鳳梨蝦球啊。聽落已經好好味啦，嗰啲甜甜酸酸咁樣。好，晚餐正式落鑊。就少吃多滋味啦，係少蝦咁啦，唔好太多。哇！睇嚟今日嘅 VIP 係晚餐喎。大家咧可能見到我眼咧冇咗靈魂啦，因為咧對於今日嗰個雲吞麵咧，我係深感歉意，浪費咗大家幾分鐘。好食嘅嗰啲麵都。嗱，早餐蝦多士點個芥末醬咧，又出場啦！晚餐呢個 sauce 咧個成分係我自己溝嘅，咁你可以落啲青檸汁，落少少鹽、沙律醬、蜜糖同埋芥末啦。咁你將佢個 sauce 轉做 wasabi 都得嘅，即係唔要芥末轉 wasabi 都得嘅。咁但係咧呢個醬咧本身咧佢就 strong 一啲嘅，咁我就會落多少少沙律醬。哇！醬王係唔會同你慳㗎。哇！妹豬你又煮咗兜咩嚟啊？又係冰，今日食咗太多冰啦喎！呢一邊唔小心同妹豬玩咗2下，錯過咗落蝦嗰個鏡頭，成條片就咁敗筆咗啦！哇！呢邊落菠蘿，雙管齊下，哇！超級靚喎啲蝦，我相信就咁攞一隻點呢隻醬都應該係冇得頂嗰隻，但係甜酸可以話係再升華一個層次。其實菠蘿咧略兜熱佢都得㗎啦，不過咧因為我呢個菠蘿咧幾生啊，
硬身啲啊！我想煮腍少少咯。睇嚟咧，今集你玩留前鬥後，淨係個菠蘿同個蝦同埋個汁三樣嘢，我賣相都係流口水嗰隻嘅喎，感覺係好難失敗啊嚇！依家以目前嘅狀態嚟計，我諗緊咧，如果啲觀眾咧見到我整咗個雲吞麵，即係可能已經撳走咗。仲講緊個雲吞麵，我真係好傷心啊！唔好鬧啊嗱，下次唔煮啦佢。重點係咩？重點我冇得食嘅。呢邊開個細火，係咁以撈埋一齊嘅啫，係嘛？係啦，會鳳梨蝦球。一轉眼，我哋就嚟到晚餐嘅時間啦。依家就係晚上8點鐘。嚇！而家8點，日光日白8點鐘。你隻手咁樣吞翻暗啊！咁樣 OK 啦，但係為免觀眾睇得唔舒服，總之依家就係8點啦，夜晚。哇，淨係個賣相同色水都要配翻碗靚仔白飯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呢個半煎炸咁嘅外皮，再配埋嗰個汁，煨豬都應該爭住食啦。試下個菠蘿先。哇，菠蘿不得了，好似燒嘢食嗰個菠蘿。係有啲台式 feel 喎。好食。好好食啊！話説咧，頭先我個雲吞麵咧，阿 B 話普通好食啊，呢個佢真係話好好食啦。大家食咕嚕食到悶咧，呢個真係可以推。佢有啲似芥末蝦球啫嘛，但係佢就係加個菠蘿咧，成件事個香味啊，爭好遠。嗰個汁咧送飯就一流啦。其實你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咧，你中意酸啲嘅落酸啲，你中意芥末味重啲嘅，你擠重啲芥末味。你中意純沙律醬啲嘅就沙律醬佔最多，都係有少少百搭㗎，同呢個菠蘿同蝦球。各位差唔多到底嘅其實。上一餐個雲吞麵仲擺喺度，呢個菠蘿落到底，大家知咩事啦？唔需要講啦。仲提緊個雲吞麵啊！今日咧嗰個鳳梨蝦球咧係鮮有地咧，唔係做一個港式料理，即係有種台灣味喺度。你想港式咧就叫做菠蘿蝦球，你想佢台式就叫鳳梨蝦球。我哋今日咧就最主要係幫急凍蝦還佢一個清白。因為其實急凍蝦都可以好食嘅，而急凍蝦都可以好 high class， 都可以有殼。成件事煮出嚟其實好有睇頭嘅。有興趣嘅話可以買翻嚟試下。如果做到成功好食嘅話咧，歡迎咧大家 IG DM 我影翻啲相俾我睇㗎。或者煮完之後 po 出嚟 tap 我哋 IG。咁咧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，下條片再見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，同埋實呱呱呱呱呱呱。唉，個鳳梨蝦球真係麻麻，真係麻麻嘅啫。頭先吹大咗少少嗱，咁樣咯，係咪麻麻？記得 like subscribe，拜拜。